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收聽我哋嘅 podcast。我係 Siri，咁我就係一個見習嘅土木工程師啦。咁今日咧就邀請咗另外三位朋友仔，都係自高數牌嘅，嚟分享下佢哋讀工程啦同做工程嘅經歷。咁我哋有嚟自 electrical engineering 啦、mechanical engineering 啦，同埋 building service 嘅朋友。咁不如請佢哋嚟介紹下自己啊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Roger。我其實咧就係嚟自於 Building Services Discipline 嘅。咁我自己就依家做緊一個助理工程師啦。咁主要職責咧就係為一啲快客就設計一啲鋪火水電嘅系統。咁呢個咧就係由細個開始冇未及都想做嘅一個工作嚟嘅。係咁，大家好啦，我叫 Hassan，咁我就係 Electrical Discipline。咁我而家嘅工作咧就係一個見習工程師啦，所以我喺Electrical Engineering 入面咧就任何嘢都可以掂下咁樣。咁第時大啲咧就會promote 咗做 engineer 啦，咁就會做啲 ton and design 啦，或者一啲operational and maintenance 呢樣邊會電腦嘅工作。大家好啊，我叫嘉宇啊，咁我就係機械工程師嚟嘅，咁我嚟自於 Mechanical Engineering Discipline 啦，咁樣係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喺一個污水處理廠嗰度咧，就處理一啲機械嘅設備啊，做一啲安裝啊，設計嗰啲 process 啊，咁樣係啦。咁至於點解我會做到呢一個行業咧，或者對呢個行業有興趣咧？咁咧，我哋跟住落嚟咧就做一個討論啦。嗱，但係講到咁遠之前啊，其實我都相信啊，大家即係中學嗰陣咧，其實揀科嗰陣你就已經開始係鋪緊學，即係就係呢個 engineer 咁樣。不過其實咧，我自己當初即係我話講啦，自己當初我中學嘅 physics、chemistry 同埋數學有 M2 啦咁樣。嗱，點解會對 physics 有興趣咧？咁樣其實以前細個嗰陣咧，我好中意車嘅。係啊，咁咧以前成日喺商場咧，即係我唔知你聽個地方一個叫愉景新城嘅地方荃灣啦。咁有個天橋嘅，天橋上邊咧，咁我成日都睇嗰啲巴士啊。即係我以前細個就好中意巴士，因為香港咧有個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嗰啲巴士嘅種類咧，你比其他國家嘅地方非常多，好多種類。以前仲有嗰啲咩好冷氣啲嘅熱狗啊，跟住有啲入冷氣嘅咩，咁啊有好多唔同種類，變相就令到我對嗰啲巴士啊、對啲 hell 有興趣。另一方面咧，其實有陣時去日本玩啦，去日本玩咧，你見到日本嗰啲鐵路啊，即係個設計咧。係好多樣化，即係佢哋又有新幹線啦，亦都有普通嘅一啲普通嘅車啦，亦都有啲叫急嘅車啦。咁佢哋 design 嘅設計咧都非常之唔同，即係包括埋外觀上啦、規格技術上啦，同埋入邊內嘅嗰個裝修上，咁啊導致到我對呢個機械工程咧非常之有興趣。咁話就話係對機械工程有興趣咧，我問老師，咁佢就係叫我不如你讀啲 science 啊。咁到時揀科你就揀到 physics 啊、chem 啲咧，咁你就接觸到更加多呢啲嘅地方咯，咁樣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最後尾咧，我當初咧就係揀 physics、chemistry 同埋 M2 係咯。我覺得同你感覺有啲類，我都係中意車，我對車為主。不過咧，我覺得我個仔可能同你合啲，因為咧，我覺得我嗰陣咧係我細個中意睇 F1 賽車，咁咧嗰陣細個我都成日咁望住個電視機。咁你心諗啊，喺賽車都係聽到揸住架車，夠起碼夠快啊！但係咧有陣時咧個電視機個攝影，即係嗰個 camera 咧，佢會 zoom 埋去嗰啲garage，即係車房人，又會見到有一堆人喺度望住可能30幾個 mon， 跟住之後咧我就覺得，然後我就好好奇，佢哋到底喺度做緊乜？佢哋又唔係落場比賽，咁點解會有呢堆人嚟？咁去到大個嘅時候咧，先知原來嗰啲叫 race engineer 啦。咁我就覺得啊，呢班人咧原來好似好專業咁樣。咁佢哋細細咁係研究咧，原來佢哋係採集一啲嘅數據啦，跟住去幫去 remind 佢哋remind 佢哋架車嘅 setting 啊咁樣。咁嗰陣咧就對工程師一個perception 咧，就覺得佢哋專業啦，好似可以做好多好勁。跟住之後咧，就同咗屋企人去傾啊，話我想做一個工程師，未知係邊個 discipline，但我就係睇咗 Linux。咁佢就話：咁啊，你要讀chem 啊，你要讀 physics 啊，
跟住再學要讀 F2 喎咁樣。咁friend 佢就話我有個親戚咧都係做機械工程嘅咁樣，不如我介紹俾你識下。跟住之後就變咗開始咗呢一個高中 physics 嘅生涯。哦，咁樣講嚟咧，我好似同嘉怡同埋 Carson 咧都係有相類似，我都係因為交通工程呢樣嘢就即係用咗咯，俾呢個專業。咁咧一開始我係好細個嗰陣，好似係2013年，咁我就睇咗一套日本卡通片叫《風起源》，唔知大家有冇睇？咁咧我就係見到裏面嗰啲高踢課則咧好靚啊，係即係佢係結合咗精準技術同埋一啲美感喺裏面，即係會見到可能有啲力學曲線啊，或者嗰啲機件嘅設計啊，佢哋嗰啲線條好簡潔利落嘅，但係咧喺啲咁靚嘅圖則裏面咧，原來蘊藏咗好多好精準嘅數據同埋科學，咁我覺得呢個專業咧係非常之引人入勝啊！咁所以其實我本身係一個文科底嘅人嚟嘅，咁咧，但係我覺得即係原來用科學可以叫做 realize 一啲美感、美學上嘅嘢咧，係一個好神奇嘅技術啦。咁所以就就算即係自己其實比較擅長文科，但係咧喺中學嘅時候都嘗試揀咗理科嚟讀。咁我嗰陣就係讀 Phy-Chem Bio 同埋 N2，其實都幾大挑戰嘅，可能同頭先分享嘅朋友仔有啲同咧，可能佢哋一開始即係比較中意數學啊，比較擅長。咁而我就係睇呢個揀科嘅時候咧，係都叫做吸引好多困難同埋壓力啦，咁之後先至慢慢走上工程師呢條路。我就同頭先3位朋友仔咧就有少少出入嘅，即係咧我由細個開始啦，咁因為始終我哋每一個人都一定係住喺自己居所入面，咁細個咧就都留意到，咦屋企入面都有好多家電設備喎，例如我哋有啲插咗啦，而我哋可能呢個就係電力範疇嘅一啲裝置嚟啦。除此之外咧，我哋都會有啲水喉啦，水喉點樣打開水龍頭就會有水流出嚟咧，咁我細個經常都問自己，呢啲其實係點樣嚟嘅咧？大自然環境唔係咁樣嘅喎，我去到個水塘度嗰氹水唔會自己噴上嚟俾我部。咁所以間我入中學開始咧，都慢慢培養一啲嘅興趣啦，都想了解下其實點樣為一個大廈提供呢啲適合嘅設備，令到呢個大廈入面好似賦予着生命，唔係淨係呢個建築物，反而入邊都有一啲必要嘅設備，等唔同嘅人都可以用得到。咁所以間咧由中學開始啦，揀科嘅時候，其實我都已經好清楚自己需要揀啲咩科目，特別係一啲 science 嘅 subject，咁又等自己可以培養到一啲足夠嘅技能啦。咁慢慢去到大學，我就揀翻工程呢一行業，最尾咧就揀埋呢個 building surface，為呢個大廈賦予一個靈魂。我想問Kyria 你嗰陣咧，咪話你文科底，但你都嘗試下讀即係有讀理科嘅，有冇覺得好難？有啊，我記得我中學中四第一次 physics 考試，我48分，爭2分先合格。原來嗰陣呢個老師就即係都好鼓勵我嘅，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好挫折、好挫敗，因為一路即係可能初中啊、小學啊成績都幾好啊，又有。即係可能中英文咁樣都唔錯喎，好似考到可能全級都唔錯，可能頭幾名嘅成績咁樣。但係因為好似有啲決策錯誤，開始揀咗理科之後咧，啲成績就 drop 得好犀利，所以覺得都有猶豫過要唔要 drop 科或者轉科。我嗰陣記得我喺中學嘅時候咧係啱啱因為我睇 Form 3啊，每嘢都要讀啊，跟住 Form 4咧就開始揀。咁我記得嗰陣咧，無論係啲physics 係 M2 多科啦，都會有一堆人咧係讀到一半係會選擇 drop out 咗。但係我記得最錯啦，最深刻嘅時候咧，係可能過完第一個 midterm 過完第一個 quiz 之後咧，嗰個返學即係喺同一堂出現嘅同學仔嘅數量咧，係有一個急速嘅下降。我記得考完第一次考完 M2 嘅 quiz 之後咧，即係可能原本個班咧開出嚟都有20幾個人，我中學嗰陣咧一班係35個，跟住之後咧
變咗你如果開 physics 啊 M2 或者一個 class 就應該有30零個啦。M2 嗰陣本身已經得20零個，但係過完第一個 quiz 之後咧，唔知點解得20幾個。啲人咪見晒，唔知佢嘅 bid 度。跟住我身邊都有啲 friend 咧，咁就話啊，你讀 M2 我同你一齊讀啦。但係讀咗一個 quiz 嘅 duration 之後就唔見咗啦，要咗落咗。所以我好明白呢個心情。不過嗱，講起之後我自己 M2 都唔同，即係我係即係可能大家都我同你都係48分，不過我48分啦，我支持到你，或者有啲入去，但係有啲 friend 可能係30幾分啊，覺得話唉根本唔啱，都係 become one。係一次就係會做。其實我就覺得 G 有樣嘢就好犀利，因為佢原本文科，但係即係文科人㗎嘛，即係就最尾就因為對於工程興趣揀咗明科，呢個好大嘅轉變嚟嘅。即係你話如果 apply 落我哋度嘅話，你自己本身理科人，即係你叫我高中揀文科一樣，其實我係搞唔掂嘅，即係呢個勇氣係好大咯，需要一個好大勇氣先可以讀得到呢樣。尤其是你揀科高中，你係真係會影響到你之後大學你入到啲咩科。咁大學入咩科，你真係之後係唔講咁遠住，但係起碼美國一部其實係真係非常之大嘅。係，我都好 appreciate you 嘅咁特別嘅轉變啦，因為係咯，你呢科人其實真係由細到大慢慢培養噶嘛。咁但係當初你由文科底變咗最尾揀理科，其實中間嗰個過程中係辛苦嘅。咁但係最尾因為啲咩原因令到你慢慢都繼續培養對於理科嘅興趣？其實都真係堅持同埋靠身邊可能良師益友啦，都即係鼓勵我，咁所以先至堅持咁，即係一直讀落去啦。其實嗰陣揀理科或者揀 M2 啊 physics 嘅女仔咧，或者而家都係比較少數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記得咧，中學嗰陣physics 班咧，我哋係得好似5至6個女仔嘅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即係叫做互相取暖，抱團取暖咁樣啦。咁但係咧，都見到好似頭先卡成咁樣講咧，係一個一個咁樣被呢個現實成績打敗。咁然後其實咧我都再聽翻而家畢咗業之後，即係我哋又再聚啦。咁我聽翻有啲同學，即係女同學咧，佢 drop 咗呢啲理科之後咧，佢有後悔。因為佢當時可能就俾呢啲1個2個考試嘅分數就打敗咗，然後佢而家就冇得揀翻工程啊、數理科面嘅工作，然後就可能佢就做一啲佢冇咁有興趣，但係好似比較實際或者有即係總之唔係符合佢人生理想嘅工作，咁佢都有後悔咯。咁所以我聽翻之後都覺得即係好彩慶幸當時有堅持落去。咁所以我都覺得，即係可能聽 podcast 嘅各位喺佢哋學業上，或者準備公開試上都會遇到唔同嘅困難挫折啦。咁但係最重要嘅就係要清楚自己嘅目標，同埋如果你有理想，你夠想做嗰樣嘢嘅話咧，就即係請你好好咁樣堅持落去，唔好放棄啊！因為咧，我都想補充翻啲個 point。其實我身邊咧有一啲朋友咧係中學嗰陣放棄咗 M2，但係入到大學嗰陣發覺佢個要求咧係要佢補翻嘅，所以咧，但係去到大學嘅時候，你學翻啲 M2 同你中學假如同你即係你中學嗰陣學嘢，同埋大學嗰陣學嘅 M2 嗰度係有一個我覺得都幾大級嘅唔同。變咗，如果你喺大學嗰陣先嚟補翻嘅話咧，你會你會比喺中學嗰陣學有個更加大嘅壓力。其一係佢難咗啦，其二係你去到大學嘅時候，你可能有啲GPA 嘅 concern，令到你會想攞你嘅修學嗰個分數嚟交費。但係嗰個時候你係你嗰陣時已經騎虎難下，因為你冇 M2 底，但係你可能你嘅 degree 雖然快。咁你就變咗個頭開得唔靚，即係其實入到去咧，如果冇同 M1 M2 咧，咁就入到第一年 Year 1，佢就叫你補翻讀一個 course，咁其實就係讀翻你 DSE 考嗰啲 M2 嗰啲嘢嚟嘅，係啊，就主要係啦，係你就要，即係你就要喺嗰1年內咧就要學人哋3年半嘅咁樣，係啦，雖然佢都會即係叫做街住你去學每一個 concept 咁樣啦，即係 M2 上面啲 concept。
咁但係其實你嘅時間會緊湊咗咯，即係變相個壓力啊會變得大咗。反而咧你有讀 N2，你入到大學又或你都係要讀嗰啲數學 course， 但係對你嚟講其實啲嘢咧你唔對，所以其實你有比較輕鬆啲咯，即係係啦，即係N2 有嘅最好咯，即係咁。其實我即係講翻 Tilly 嗰個經歷啦，其實我覺得有樣嘢就我覺得堅持係好重要啦。我去話就係即係堅持非常重要。呢個其實都 apply 到係我嗰個經歷嗰度，因為我同其他人有少少唔同嘅，係啦。咁我自細咧數學咧係好勁嘅，其實係即係玩過奧數比賽啦，亦都攞過獎啦。即係基本上我個數學咧基本上係即係可能佢哋係爭2分就合格。我就差唔多滿分嗰隻大概，但係咧我有個困難就係咧，其實應該好多理科生典型嘅理科生都會面對嘅一個困難就係咧，我文科係好差嘅，我文科基本上咧，就係真係可能100分入邊啊，係攞20分到嘅，就算係認真即係開盡全力，我都係攞20分。咁其實呢個有同感。係啊，我都幾多理科生都會對呢個問題，而我就係比較極端啲嘅例子，即係理科我係知道我嘅，但係我文科係完全唔得嘅。even 我係100% 認真都冇，即係甚至乎我試過中學嗰度咧，笑俾啲老師問啊，有間要人嚟玩嘢嗱，我話我意思係話我唔會攞呢啲嚟玩。跟住咧，佢 predicted grade 即係以前我哋大學之前嘅中學咧，佢整啲咩 predicted grade 嗰啲中學考試。咁咧，佢就話我會攞1咯。我唔係考第1喎，係 level 1喎 ，DSE level 1嘅 predicted grade。咁我話咁佢話你可唔可以認真？我已經好認真咗啦。因為你攞2先，即係讀阿蘇你都要攞2噶嘛。其實咁我既然想做工程師，我梗係直頭想入埋 degree， 即係冇入埋大學。大學就要有3，就算你讀到大學，你讀阿蘇你都有2先啦。咁嗰陣時係真係冇得拼盡全力都係攞得。咁點樣咧？其實真係唯有係堅持，真係唯有係操多啲卷。但係其實中文我係好坦白講，我係好中意文科。點解都要 keep 住去操？其實就係啱啱 Key 所講到，你要有一個清晰個 feel。我係想做工程師，而我做工程師，我係要入呢個 degree。我 degree 我係3，就算我讀阿蘇都攞2。所以其實我係要不斷咁樣去 keep 住呢個目標，望住呢個目標嚟去做。就算嗰樣嘢幾唔中意都好，其實個高中課程都係3年，捱多3年，其實之後會好唔同。係呢個我會話，就算而家我哋考完 DSE 去到大學去做嘢，其實都係講啲有個目標不斷嚟堅持。係啊，好，我想補充咩？其實我唔單止數學一攰，我語文能力都好差，我係純粹覺得係英文比較好，但係我中文咧都係好搞唔掂嘅，因為咧嗰陣我其中一個黑星啊，我覺得其實好多理科人都會有一個我叫 Achilles heel 啦，即係佢嘅弱點啦，就係文言文。我記得我就係咩閱讀卷3份卷，閱讀卷有3篇文嘅，跟住之後咧第一篇文即係白話文 OK 嘅，即係唔知答啲嘢中唔中啦，即係雖然你理解完篇文都唔到咩答得中，跟住好啦，咁頭2篇我盡力答咗，即係聽就全力答，有得寫嘅我都寫，一去到文言文嘅時候，好似完全係嗰個 server error。呢個 server error， 而家我係 hold 唔到力，人教我想象唔到佢諗緊啲乜嘢，所以我更加答唔到佢嘅咩二極啊嗰啲乜鬼嘢，算啦都唔知佢講緊乜嘢。不過咧嗰陣係啱啱好似三，即係最後尾出嚟 DSE 成績係3嘅，但係嗰陣我 predicted grade 咧都係俾老師捉咗入去，佢就話：喂，Carson 你要努力啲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過唔到招核實。跟住佢就話：我寫 predicted grade 我只寫3俾你，不過你知道呢門嘢你係2尾到3頭咯。跟住除咗閱讀卷唔得之外，我寫作又唔得，所以最後尾真係好幸運地拉完出嚟有3，我先至入到行到 Jefferson 咁大學。如果唔係嘅話，都係阿松嘅。佢哋推介咧，頭先啱啱嘉裕同埋 Carson 佢個經歷啦，咁都見到其實即係作為一個理科人，對於唔同 subject 其實都會有個 struggle 嘅。咁但係反而我哋都見到 Zili 話作為一個文科人，
其實對理科呢個科目其實都可以考到咁上下嘅成績。咁所以而家如果讀緊任何科目嘅你咧，都好俾自己讀緊啲嘢框死自己，因為你中學讀嘅嘢咧，同你真係大學揀科其實都未必有一個直接嘅關係。當然，我哋喺中學讀嘅科目，其實就會間接影響大學收生嘅時候，啲唔同科目同學院點樣揀選一啲適合嘅一個學生啦。咁但係如果其實你係真係有興趣去從事呢個專業嘅話咧，其實都不妨嘗試下平日800之前了解下呢啲科目其實係讀啲咩嘅。